咁我個睇法咧就係話，地鐵可唔可以每個月或者2個月撥一日出嚟啊？成日 full day 係冇地鐵行嘅，咁停駛嘅，咁市民又可以習慣下冇地鐵嘅日子，地鐵又可以借嗰個機會我嚟演習啊，邊度調動啲接駁車啊，方便啲市民。咁我覺得近年咧地鐵經常出啲大事，咁咧就成日問啲專家講意見嗰啲，我又唔識。你訪問啲市民話點搭車困難啊，影響到咧嗰啲又冇意思。咁我覺得地鐵咧已經成40年嘅啦，咁佢係唔係應該係時候檢討佢收咗車之後嗰段時間維修保養測試嘅模式咧？因為佢而家成日都靠半夜幾個鐘喺度做，究竟係 work 唔 work 夠唔夠時間咧？因為個系統已經老化，同埋好多嘢要整噶嘛，同埋啲員工多數係通宵做嘢嘅，咁佢精神狀態，因為啲人喺通宵個生理時鐘做嘢咧，係咪咁好我都唔清楚，因為我長期返通宵好辛苦啊，同埋時間夠唔夠咧？趕住6點鐘又通車咯。第二咧，成日咧佢點樣試都得啦，啲系統咁複雜，咁咧亦都唔會啲員工唔使咁急。第三就係回應翻頭先我話通宵工作啲工人就好辛苦嘅。如果你日光日白做咧，會唔會 work 啲或者係事半功倍咧？